得呢條好襯我咯，即係我唔使改 link 啦。唔使改啊，係啊，啱啱好啊，真係。做咩？你今日做校長啊？表姐。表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NC 嘅大蛋。大蛋。今日有個特別嘅 mission 啊，就係咧，因為咧佢要參加星光熠熠要補糧啊，所以咧我哋今日特登咧，萬千星輝號隊。所以咧今日咧要特登咧出嚟咧。中環一間鋪頭嗰度咧就係借衫啦，咁嗰度啲裙都好靚，咁所以咧都可以順便介紹下啦。好緊張啊！我唔想要好誇張，但我又唔想要好 hea 咁樣，唔知有冇呢啲裙咧？其實都幾平時，如果要去呢啲即係 annual dinner 啊、gala dinner 呢啲咧，要無啦啦要死條裙出嚟都幾麻煩，所以咧今日咧都可以介紹大家咧去即係睇下啦，去嗰間鋪。我有幾個朋友結婚咧，都係喺嗰度借裙，即係借婚紗同埋借裙。你諗住借婚紗？咁我有問有冇啲唔好太隆重，但係又唔會太冇乜嘢嘅，咁我就即係陣間即管上去睇咯。我諗我結婚之後咧都未着過呢啲咁樣嘅裙，因為我長期都係麻甩。長期有着，其實你着西裝咪都你有着，係嘛？係啊。因為咧，同埋我啲底褲都係開窿㗎。開窿㗎嘛，係。同埋近年中意着 boxer 咯。站着小便的女人。如果唔係我去日本去 Supreme 排隊為咩啊？為底褲咯。為底褲。你估我買啊？嗰次你買啊嘛。係啊。好，我哋依家咧先行吃點東西先。我擺中間嘅。嚇？嗱，證明唔識嘢啦！你係偏左嘅。你擺左邊定右邊啊？係咪你即係會通常問？係咪通常會問啲 friend 你擺左邊定右邊？你哋男仔係咪會問㗎？我係向左。我向後㗎，所以你正面睇一睇唔到，但係其實有咯。OK， 好攰啊！ Hundred Club 啊！勁想試依間 Hundred Club， 之前 book 咗，一直都未去試。有星星嘅印度菜。呢個33啊喂！前邊啊！哇，大佬，好似上富士山咁啊！而家點啊？入去咯。幾多樓啊？15樓咯。唉，兜咗個大圈，原來係卡邦嗰度，蘭桂坊 Tower 嗰度。我因為我 IC 行上嚟，我迷路，我上咗富士山頭先。我咪要加啦！係啊！我咪要加啦！你做花女啊？我覺得我哋可以影一輯婚紗相。哇！係咪個個女人上嚟？喂，點解爆咗嘅你個芒？你唔知咩？你唔送部電話俾我？哇！我唔加啦！哇！我着咗呢件係咪萬千星輝啊？係啊，你就係呢件咯。哇！Sophie 見到一定癲啊！但係你諗下，你有冇咁高？我諗你連衣架都攞唔到落嚟。點會啊？你真係當我 Lulu 嗱布布。你當年嗰件係 Pondosphere 係嘛？我當年嗰件係有紗喺個袖嗰度，有石有 lace 咁樣嘅。但係咁多年之後咧，我覺得個個女人都會係嘅，即係隔咗好多年咧，嗰個喜好可能會有少少唔一樣，因為個 trend 又唔一樣啊嘛。成為咗中女之後就唔同嘅。如果你問我啦，如果你真係走去問我啦，而家但我冇諗住問你嘅。而家如果俾我再揀咧，我可能即係我其實而家都幾喜好呢啲肉色底呢啲咯，肉色底跟住有啲閃石啊，其實我呢條都好靚。不如你借佢嚟參加中年好聲音啦。我理想嘅姑娘。跟住咧我又覺得呢啲始終呢啲好 plain 呢啲咧係型啲嘅，真係即係好似一廂情願嗰啲咧。如果你講孔劉嗰啲咧，即係好 clean、好 high end，都係我非常中意咯。我中意呢啲多啲，呢啲係戰鬥格嚟嘅。哇，咁樣講好似唔係咁好啊！但係呢條真係好直、好長咯，我想講。呢條我無論咧喺呢間鋪嗰度行去任何一個位咧，我都你已經摸咗好多次啦。係忍唔住哨佢，即係全場嘅焦點啊！真係。
你借依件咯。唔得啊！我攞唔起啊！我離罩。唔緊要啊，攝紙巾。攝紙巾、麻雀飛龍。一路行入嚟，係仲有咁多。呢件好靚喎。係喎，好型喎依件，但係依件好難 carry 我覺得，即係你因為呢個位冇個人字咧，你係真係冇人睇啦。嚇，但係我覺得冇先靚喎。係，但係係唔知我可以試啊？你咁嘅意思？係啊，你啊打呔啊！着完裙啊，都要着 boxer 同打呔。梗係啦，依件係靚。我哋一致認為係型嘅呢件。佢仲要係一致。係真係型呢件。如果你哋有需要嚟呢度借，都好靚呢條繩。係咯。唔得，要埋鏡拼拼先。哇！後面有個衫，哇！你真係，如果你真係，你睇幾靚。好靚啊！呢件。佢個領咧係都好多來自呢個透明嘅閃片咧，好靚喎！我覺得。雖然我唔會着呢條去嗰個晚宴啦，但係呢條真係好靚，你睇下。係啊。閃到。好靚喎！呢件真係。好靚喎。同埋個顏色靚咯。係咯，哇！好靚啊！呢條。你着依件啊？嚇？借呢件咯。睇你着依件啊？呢件咯，好嘛？膊頭使者。呢個就係我嘅舞台，係舞台王者今日。其實我覺得咧，結婚試婚紗係應該咁噶嘛，跟住咧係有一個咁樣，即係有塊鏡俾你咁樣噶嘛。我以前咧結婚嗰陣時咧，嗰間咧真係好差，完全唔係咁啊，好似唔想再講，唔好再提。嗰間暗黑房。係啊。但我覺得呢條好襯我咯，即係我唔使改 link 啦。唔使改啊，係啊，啱啱好啊，真係。係啊。着波鞋都得喎。轉個圈嚟睇下。同埋呢條係我老婆特登送俾我嘅嫁妝嚟。好靚啊！呢條。幾靚。幾靚喎！真係。其實我 carry 到。你 carry 到，你唔難 carry 啊。闊頭啊嘛。最緊要係要襯白襪仔。總理老婆咁啊！而家。朱總理。朱總。係啊，朱總理。有冇高踭鞋㗎？着白襪仔啦。一個芭提雅嘅男人，竟然 dress up 到咁都有。哇！你咁豪放嘅？嗰啲乜嗰啲芭提雅。叮叮叮叮叮叮叮。哇 Keisha 呢件係 fit 到流，完全唔需要改喎，超勁。好靚啊！呢條呢個係眼光係真係好好咯，我覺得建議大家嚟咧，即係揾 Carrie 幫你揀衫。但係呢個係件衫嘅 details 嚟嘅喎，你知啊？哦，係啊，因為即係都驚你唔見電話咧，可以喺度勾住。係啊。勾住電話咯，都可以啊，勾住手袋。呢件都靚。呢條係好靚嘅呢條。但係你要全晚交叉腳咯。即係咁樣。係啊。即係要特登咁樣，跟住咁樣，跟住咁樣，咁樣，跟住咁樣，係咪咁樣啊？同埋你記住睇架底毛喎。好誇張。係咪即刻夾一夾？好驚。唔係有架底毛係有睇。你儲㗎嘛平時？係啊，儲埋擺落個罌度咯。鋪翻靚先。係咪好勁咧？呢個？好勁嘅呢個。呢個 choker 係可以選擇性戴嘅。唔係，呢個係 full set 啫，依家。呢個 full set 嚟嘅。係好靚嘅呢條。呢條都靚喎。我中意呢條喎。你比較正面嚟望下一笨。我結婚嗰陣時都係咁樣㗎。係啊，勁朗咯你個胸肌。咩胸肌朗啊？你講咩啊？朗啊喺呢度啊。嗰度係發啊，揈啊。我要呢條，我中意呢條。下一個鏡頭已經係半年後啦，我哋勁耐冇拍過片啦，亦都勁耐冇出過街蒲過頭啦。話說咧，我喺 IG 嗰度咧見到個 post 啦，咁啊一個滑浪板咁大嘅魚柳包，所以好堅，成隻舢板仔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都係嚟翻中環就試試佢啦。我已經由冇頭髮變到有頭髮，係喎。因為上次咧拍完婚紗嗰度咧，因為呢段時間真係實在太忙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由冬天拍到去夏天，依家終於可以完成佢啊！食之前不如食個雪糕先得唔得？
好任性啊！其實咧，我平時係勁憎人食飯之前食其他嘢，咪咯，因為煮飯嗰個係好唔開心。係啊，你知咗？同埋咧，我做整甜品噶嘛，我就最憎人哋食到好飽，跟住食我啲甜品咧。咁呢個冇計，呢一個係甜品嘅痛點。食嗰啲甜品就話好飽啊咁啊！但我而家要任性一次。諗到食咩未啊？我有個味好啱你喎。全部灣島嘛，肯定係。椰檸辣啊！呢個係你咁記㗎嘛？佢係collab 同你咁記 collab。總之佢食落去嗰個味咧，係你一食咧就會覺得哇好泰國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好泰國嗰個味啦，好似有啲檸檬葉咁樣，我唔知係咪冇啦，但係有咁嘅 feel 啦。跟住然後再嚟就係入面有好多椰，即係椰子味就攻上嚟。工場有個公親啊？佢唔係真係有辣味咯，但係佢就有啲我唔識講。其實我上網睇過人哋講呢一杯嘢咧，都係話我唔識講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但係好味，真係好味。哇，唔係喎，真係原來食大啖啲咧係有微微嘅辣味咯。冇喎，你食細啖啫嘛。好椰咯。嗯。但係我中意椰啊。呢粒咩嚟㗎？蝦膏啊！蝦膏嚟㗎。真係咩？唔係喎，真係似喎。有啲脆脆咯，辣嘅喎真係。嗯。甜甜辣辣其實都幾正。好青春啊！好辣嘅喎呢嚿。係啊。啱你，你食啊？夠皮未啊？好飽。玩大咗係嘛？我奉勸大家，如果有人煮飯俾你食，之前真係連雪糕都冇食。係啊，罪犯滔天啊！我只係食咗細球嘅啫，其實我而家好飽。食屎狗！食屎狗！首先咧係 truffle mac and cheese， 佢個通粉做得好 al dente， 同埋個 truffle 味都非常之濃郁。跟住就到呢一個我期待咗好耐嘅魚柳包。呢個魚柳包第一就係個視覺衝擊，佢個魚柳大塊到不得了。跟住呢就係味蕾衝擊啦，呢一個混合咗花椒嘅塔塔醬簡直係成個包嘅亮點啊！真係好夾同埋好好食啊！之後呢就係呢一個佢哋最 signature 嘅和牛 burger。佢哋嘅漢堡扒係用 fresh cut 嘅和牛自家製，用最簡單嘅配搭已經係好好味啊！超級 satisfy， 超飽，超飽啊！頭先因為太嘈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已經背咗音。咦，我哋已經完全放棄咗現場講嘢啊！係啊，因為佢真係一間酒吧嚟嘅，咁咧其實名不虛傳啊，因為咧網上咧全部都係話佢係咧俾酒吧耽誤咗嘅 burger 鋪嚟嘅，咁我自己覺得咧確實係好好食嘅。係真係好好食。我覺得最 impressive 成餐飯，我覺得最正係個醬，係個魚柳包嗰個醬啊！咁其實我尋日嚟之前咧已經即係上網睇到咧，佢係用川辣。嗰啲花椒啊，少少四川風味咁樣。係啦，去撈落個沙律醬嗰度係塔塔醬，塔塔醬同沙律醬係有啲啲嘅分別嘅。因為真係好好食啦，個醬配嗰個魚啦，個好大塊啦，咁又好厚肉又好好食啦。好好食。鹽我覺得個包再大啲就好啲啦。但係我 OK 嘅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超巨大嘅 burger 嘅，咁佢另外嗰個咧，佢哋係最 signature 嗰個 burger 咧，咁其實好勁嗰個，因為咧連 Tatler 嗰啲咧都會有介紹啊，咁確實咧係我自己覺得咧嗰個肉係好好食嘅，嗰個油脂啊、肉味啊、嗰個咬即係嗰個口感啊，非常之 juicy。
係啦，咁佢個 size 唔大，但係我覺得啱啱好啦，因為都流我食得多都流嗰個係啊。然後我覺得佢 mac and cheese 都好好食嘅，好好食個 mac and cheese，係啊，好好食，好彈牙咯，同埋係啊。咁3樣嘢，我哋一杯嘢飲啦，埋單630幾蚊啦，咁我覺得 OK 嘅係啊，同埋真係超級飽，highly recommend。係啊，可以喺度飲埋酒添。係啊，咁其實係個氣氛好好嘅，因為現場頭先我哋食下之後7點零鐘都爆場，咁啊好多人嚟飲嘢，即係飲一陣嘢之後咧就開始食嘢咁樣咯，係啊，正白痴咯！我哋頭先咧兜到老年咁遠，由上邊又再落翻嚟咯，其實係勁簡單，只要喺依度入嚟就係啦。咁呢度係XTC 雪糕嗰度咧，即係其實喺天橋一落 lift 咧，我哋本身一開波嗰度咧行過嚟都唔需要1分鐘。